都會錄影一下呢一集啦，讓大家知道咧係啦，可以點樣樣咧入個網站咧去睇到相關資訊喎。係啦，嗱咁譬如你姑娘咧呢一度咧顯示咗有個中心嘅網站啦。咁我哋喺 Google 上網打明愛賽馬會照顧者資源及支援中心咧亦都會咧可以撳到呢個掣嘅。咁我舉個例咧喺網頁先。咁我哋咧去到中心網站嘅時候咧，隨便 Google 搜尋入到中心網站啦，咁啊會見到呢一個版面啦，跟住我哋再望落去咧，係一個藍色背景嘅圖片，中間嗰格撈緊出嚟咧，就係關於樂齡科技產品租借服務啦。咁撳入去咧，我哋啱啱舊年年尾咧轉咗一個新嘅版面啦，就會咧有咁樣嘅展示喎。陣間會 click 入去咧，同大家望下嘅。你翻個 PowerPoint 先。咁透過呢個樂齡科技產品租借服務咧，登記咗個會員啦，每人同時咧最多可以租借兩項啦，係 A 系列同埋兩項咧 B 系列嘅產品嘅。哦，係好咁咧，首先好概括講一講咧即係對於搬扶咧扶抱轉移係有幫助嘅用品喎。咁首先咧好多長者都需要用到嘅呢個助行器。都已經係一款好實用嘅工具啦，可以幫助扶行嘅。以及咧，譬如喺浴室啦或者客廳咧，按需要咧去安裝一啲扶手咧，都係一啲扶抱轉移工具喎。譬如我哋望一望，當喺一個浴室或者咧喺睡房客飯廳咧，我哋可以裝例如呢類扶手啦，即係不鏽鋼類咧，就會摸落去比較冰凍啲。而家都好興咧，即係個面咧係膠邊嘅一啲扶手啦，摸落去咧就會有一啲防滑面啦，亦都唔會咁容易即係因着溫度咧會好太熱太凍摸落去唔舒服嘅。咁中心都會有一啲展示啦，讓大家認識下。咁亦都有一啲咧配合話客廳環境啦係靚啲嘅木扶手等等嘅。咁座廁如果咧即係屋企嘅座廁周邊夠大嘅空間裝一啲揈落嚟嘅扶手喎。咁你可以考慮咧夾住個座廁有一啲輕巧型扶手啦。咁我哋中心咧亦都有展示咧雖然冇得租借，但係都有展示咧吸盤型扶手嘅。咁都係快速嘅一個方法咧可以絕實平滑嘅磚牆啦。咁我講緊咧，通常喺屋企嘅浴室環境咧就唔建議用嚟長期用嘅。長期用咧都係要裝釘上牆嗰一啲咧先至夠穩陣安全喎。吸盤型扶手啦就適用於咧即係去旅行臨時使用嘅。你可以絕實喺玻璃門啦，絕實喺平滑嘅表面上面咁可以頂到下咧一陣間嘅。咁但係如果長期用咧，有濕氣啦、熱氣、水氣咧，就會好容易脫落噶啦。咁我哋可以留意翻啦。加裝一啲扶手咧，可以協助咧好好嘅去支撐啦，轉移更加輕鬆嘅。因為讓到用家咧唔單止靠晒你咧，譬如要掹佢褲頭呢個扶抱帶去撐起佢喎，而佢自己可以用一啲力嘅話咧，都幫助撳起自己嘅。係啦。好，咁簡單講下助行器啦。我哋中心呢幾款咧，都有得租借嘅。樣式咧可能有少少唔同，但係咧，譬如士的啦，我哋有一啲靚啲嘅花紋士的，四腳叉，有一啲咧底座細啲，有啲又大啲。咁咧助行架啦，係啦，咁咧呢度顯示冇碌嘅款式，有碌嘅款式都有嘅。咁以及咧一啲助行購物車咧都有得可以租借嘅。陣間會咧 click 翻一啲 YouTube 短片展示俾大家睇咧，其實有啲用品係點樣用法喎。讓大家知道
了解下啦，係咪嗰樣用品可能啱自己，或者咧家中嘅長者用啦。因為譬如特別講緊助行車咧，可能有啲長者佢需要一啲支撐嘅外出，咁佢亦都需要獨立咧去買下少少餸啊，買下少少日用品啦。咁呢類助行車咧，可以係一個好選擇嚟嘅。係啦，咁簡單睇一睇咧，如果用到助行器具嘅話咧，留意翻個高度喎。之前咧上堂就問一啲嘅參加者啦，原來唔少朋友咧係以為個助行器嘅高度咧就係我哋譬如垂直咗隻手咧，垂低咗隻手下放就0度啦，咁翹起咧就為之90度角咁樣，有唔少朋友咧以為係90度角咧就為之係啱嘅助行器高度喎。其實咧我哋由垂低隻手0度計，屈起咧20-30度，握到個助行器，可以咧個點掂到落地咧，就為之係合適高度噶啦。咁可以留意翻，避免太高太矮啦。市面上買到嘅助行器咧，都可以係因應一個人唔同嘅身高咧，可以有特別短嘅版本啦，係20零寸，亦都可以有咧高啲嘅版本30幾寸，適合咧特別嬌小或者特別高大嘅人士嘅。咁如果一啲用品係可以接合式咧，留意翻佢個掣點樣鎖車咧，確保安全嘅。同埋確保咧用個助行器嘅時候咧，嗰一點支撐咧一定要觸及到地下啦，就唔能夠拎起咗咧凌空飛起咁樣去使用喎。係啦，咁提及一下咧，係一啲扶抱轉移嘅基本要點先。咁若果一個人咧佢可能做過手術啦，咁一邊身差啲不論髖關節、膝關節定係各樣，一邊身弱啲嘅話咧，咁我哋扶佢譬如蹬過凳咁樣咧，一定要咧企佢弱啲嗰邊嘅。咁我哋可以輕托佢手臂啦，掹褲頭啦，托住腰，或者咧用到搬扶腰帶咁樣。陣間會有短片俾大家睇下。呢度亦都有幅圖。咁咧就取代咧掹褲頭啦，會舒服啲。幫佢咧蹬過凳咁樣嘅。咁若果我哋係要扶佢上落樓梯嘅話咧，咁個原理咧就係好腳上天堂，好腳踏先，壞腳落地獄，壞腳就行先嘅。咁亦都適用於咧譬如我哋搬扶一位長者上落個企缸啦，都係叻嗰隻腳踏入去先，壞嗰隻腳踏翻出嚟，咁會行得平穩啲嘅。係啦，咁亦都按需要嘅時候咧，多啲鼓勵佢咧，都多去用扶手啦，穩固嘅家具咧，自己都發啲力，及自己起身咁樣喎。係啦，咁以下展示咗咧一啲常見嘅扶抱轉移用品啦。係啦，咁譬如話咧搬扶腰帶啦，咁我哋由上排開始睇下，咁左上角顯示咧係簡單型嘅搬扶腰帶，咁再轉過去啦，就會咧大件少少，不過咧搬扶上面咧用力會更加穩妥嘅，係因為多一條帶扮過個大腿啦，去棘一棘，綁一綁個力咁樣樣嘅。係啦，咁再過少少啦，就係咧床欄啊。咁咧床欄咧可以協助一個人咧佢轉一轉身，撳住一啲支撐，幫助自己咧起身容易啲咁樣樣喎。陣間我哋會睇下一個款式啦。咁起床嘅繩梯啦，咁下低嗰一啲大型嘅咧，我哋中心就冇租借嘅，不過都俾大家了解下。可以有呢啲高科技嘅轉移工具啦，電動床褥，適用於咧單人床或者雙人床都得嘅。係啦，咁電動醫療床啦，咁我哋見到咧呢一架好特別，可以咧做埋一個座位形式嘅，方便咧個用家咧可以係即係坐喺度都可以坐直身睇電視做一啲桌面工作等等啦。因為確實咧譬如有一啲照顧者咧可能好嬌小，得100磅咁樣，咁長者咧可能都成200磅，咁就唔係話咁容易咧，真係搬扶到佢由床度坐出嚟，輪椅推出廳咁樣嘅。咁呢個時候咧應用到呢一類嘅科技咧，就可以大大嘅協助到啦。好，咁你去到右手邊咧嗰兩幅啦，咁即係
我哋見到粉紅色衫咧，係有位婆婆站起身嘅咧，係嗰一部咧叫做換片機啊。咁咧就有兩條帶兜住一個腰背位啦，托住個膝頭哥位咧，可以俾個用家握住個扶手嘅情況之下咧，托到佢起身，蹬過蹬轉移嘅。咁咧最右邊咯喎，嗰一個咧就係呢個搬扶吊機啦，咁適用於咧手腳都唔係好活動到嘅人士，咁譬如一人扶抱有困難嘅，咁譬如佢瞓喺床上面，我哋可以透過咧托一個兜上去，咁咧就可以係搬扶佢咧由闖過燈直接推到咧即係目的地咁樣樣嘅。係啦，咁咧即係特別提到啱啱咧右邊嚇，畫一畫先，右邊咧呢兩項嘅工具咧咁如果大家咧好想了解佢嘅用途喎，甚至乎考慮係咪適用於家中嘅長者用咧？係啦，咁你可以咧聯絡咧一啲復康店咧去上門做示範嘅。咁包括呢一間復康店啦，家德康咧其實之前咧我都好多時咧約佢哋一齊去家訪嘅。咁佢哋咧可以免費安排到咧下一次上門咧即係同你試用咧呢個換片機啦，站立式換片機，或者咧搬扶吊機咁樣樣嘅。咁如果有需要咧，你可以自行聯絡佢哋嘅，就唔需要特別轉介啦，你可以自行聯絡佢哋上門去試用啦，教用啦，睇下咧即係呢一個即係高度支援嘅扶抱工具咧係咪適用於你屋企喎？係啦。好，咁呢度亦都略帶一提啦。喺啲扶手凳大班椅、輪椅咧，喺扶抱轉移上面咧都有好大嘅幫助嘅喎，讓到用家咧可以用一啲力撐起佢哋自己啦，保持安全咁樣樣嘅。係啦，好，咁以下咧會同大家睇一啲 YouTube 嘅片段先啊。係啦，了解翻咧中心而家可以租借嘅項目。好，咁而家咧我就先 click 咗入咧中心網站啊。唔知大家都有冇睇過呢個版面喎？中心網站咧，你入到去中心網站，跟入去樂齡科技租借服務咧，咁我哋咧就好精明地咧分開咗唔同類別嘅系列，咁咧對扶抱轉移有關係嘅咧，就係出行輔具同扶抱轉移用品啦。咁我哋一齊望一望下出行輔具。咁我哋網頁系統咧就冇特別展示嗰樣產品咧係唔係繼續喺中心定係已經外借咗嘅。咁如果有查詢咧，可以你上網望到件用品想借嘅時候，你可以致電中心了解啦。如果知道嗰件物品仲喺度，你可以通知我哋 counter 同事睇下會唔會可以幫你hold 一 hold 住你今日轉頭就嚟借用，咁都可以嘅。或者有需要咧，可以電聯我啦，李姑娘。去即係再示範俾你睇點樣去用法啦，確保你都用得適合咁樣嘅。咁我哋中心咧可以供租借扶抱轉移類嘅用品咧，有一基礎版啦，手推大碌輪椅啦，有碌助行架啦，普通助行架，四腳叉，一啲嘅士的，有啲係有花紋啦，可以靚啲，睇下咧長者會唔會樂意啲使用喎。咁每一個項目嗰度咧都會有少少詳情嘅。我哋 click 入去可以睇到大幅啲嘅圖片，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先。咁我哋望下低咧，會見到有少少詳情嘅，譬如話黑色花紋士的咁你有10個高度調節啦，重量限制係100公斤，高度重量等等，咁都係一啲咧，我哋有幾詳細知道嘅資訊咧，基本嘅信息都會貼咗喺度啦，方便大家咧即係了解翻個支士的嘅長度啦，即係規格咧係咪適合你用喎？好，加翻細少少先啦。係啦，咁亦都有啲特別嘅士的嘅，譬如碳纖鐳射伸縮拐杖啦。咁其實咧特別為柏金遜症人士而設嘅。
咁不過咧，如果一般長者你都想佢試下用咧，撳到出嚟係有條鐳射嘅綠色線，提示佢個步伐試下踏闊啲做一個步行訓練咧都係可以考慮嘅。咁我哋有兩架助行購物車啦，方便咧要獨立外出買少少嘢嘅長者使用啦。有咧輪椅斜板2尺長2尺闊咁樣樣，適用於咧即係如果話屋企臨時咧未裝一個咧穩固啲嘅斜台喎，咁可以踏塊板落去咧，讓到基本款式嘅輪椅咧可以咧即係碌到入屋咁適用於咧6寸長嘅屋企門檻嘅咁有需要咧可以嚟中心睇下咁樣嘅咁輪椅啦，我哋舊年年尾開始加入咗多啲嘅款式。咁有唔少咧扶手腳踏，亦都可以係翻起幫助轉移用嘅包括22寸坐闊輪椅啦、輕便輪椅啦、細碌輪椅、大碌輪椅電動坐立輪椅等等嘅，係啦，咁就按個編號去排嘅。好，再睇一睇埋咧扶抱轉移用品系列喎。先望一望個圖，陣間有啲短片俾大家參考下嘅。好，咁咧有一個BC Board 啦，兩塊白色嘅轉移板，中間有一個圈可以咧幫助短距離啦、長距離嘅轉移嘅。木嘅華木過床板啦，3段式起身扶手啦，兩款扶抱轉移帶啦。咁呢兩款轉移帶咧，主要係佢個質料比較絕啲，可以棘實條腰啦。咁佢都算係有少少腳帶嘅，黑色嘅一條，咁就比較輕量啲咧，托住大腿位咁樣。咁單向防滑坐墊啦，浴缸用嘅扶手啦，旋轉坐墊啦，起身扶手等等嘅。好，咁咧同大家睇一睇下咧，一啲 YouTube 片段喎。好，稍等啊。好，呢度咧，等等，俾翻大家望下先。好，再睇多次咧，樂齡科技產品租借系列先。咁咧頭先我哋係望咗 A 系列啦，望埋俾大家知咧，其實仲有 Boy 系列嘅，仲有扶抱轉移用品。包括咧日本製輕鬆轉椅啦，可能部分朋友嚟過中心都睇過嘅。係啦，咁出行輔具咧都關事嘅，有一啲電動助推輪椅啦，2合1輪椅助行車啦，骨科腳架輪椅、可傾斜輪椅等等，係啦，護脊輪椅陣間我哋咧都會睇到部分嘅片段啦。咁 Boy 系列咧係需要按金啦，同埋咧呢一個嘅即係月租嘅，咁詳情可以參考到網站。咁生活輔助工具啦，床邊餐桌、高背椅等等都係可以供租借嘅。好，開一啲 YouTube 片段俾大家睇下。係啦，好喺今日咧係嗰一個嘅即係 YouTube 播放清單度啦，咁咧我就加咗咧20幾段短片落去。係啦，咁同大家咧重點介紹咧中心有幾樣嘅特色產品啦。係啦，好，咁我呢度咧順住落啦。咁咧同大家介紹咧一個咧可傾斜輪椅先，有兩段短片介紹。好，咁我有個廣告啊。咁傾斜輪椅咧可以幫助減壓啦。
對於 pat pat 嘅壓力咧有舒壓嘅作用嘅，就係呢一部輪椅啦。一般輪椅都有啦。係啦，好，咁咧啱啱就展示咗嚟其中一架特別嘅輪椅啦。係咁喺扶抱轉移上面咧，咁我哋留意咧，即係為家人去選擇輪椅嘅時候咧，即係揀譬如要買一架全新嘅輪椅，換輪椅，留意咧扶手腳踏可以翻起咧，都係好緊要嘅，可以幫助到咧，即係轉移更加輕鬆啦，冇咁多嘅阻擋咁樣樣喎。係啦，哦，咁咧。好，咁咧輪椅係後少少再同大家介紹啦，介紹一啲咧扶手轉移版扶抱腰帶俾大家認識先。係啦，咁我哋咧睇睇呢個三段式起身扶手啊。係有時咧長隻腳冇力咧，係啦，比較難咧就咁撳個座位啦，去起到身嘅。咁需要一啲扶手椅嘅支撐啦，或者咧有一啲高身啲嘅扶手都係可以幫助到嘅。我哋睇下呢一款咧，中心可以俾大家租借嘅扶手喎。台灣落嚟揾嘅人士。一隻手高，一隻手低，好容易啲起身嘅。
好，睇睇先。有朋友話咧段片冇聲，好，我再睇一睇啊。好，睇多次先。好，短片冇聲，好，睇多睇先。進都聽唔聽到聲嘅大家。都係聲靠睇字幕。好嗱，咁我簡單講先啦，呢一邊係啦。咁佢呢個扶手咧，可以當做助行器都得嘅。啊，即係除咗話掹扶起身，啊咁可以咧稱佢擺喺唔同嘅位置啦。啊，當一個輕巧嘅助行架咧，扶行都得嘅。好，我哋簡單睇一睇埋呢段片先啦，跟住我再睇一睇咧，明白係啦，聲音嘅問題。等等啊，好，好，剔埋分享聲音呢一個先。世界口腔健康日今日開始有，Haleon 係聲指定嘅全球合作伙伴，旗下喂，Hello 小姐，又見到你啦。係啊，早晨啊，列寧師。係喎，上次咧買咗俾你爸爸嗰張輪椅咧，用成點啊？好啱用啊！搞咗嚟係。哦，咁就好啦。咁今次上嚟又有咩幫到手啊？因為我發現咧喺屋企搬扶佢有係啦，呢一段咧會講解咧搬扶腰帶喎。係好，唔該晒啊。搬扶腰帶。啲困難啊，你可唔可以教一教我點樣可以搬扶佢啊？可以啊，可以啊。咁等我一陣介紹俾你啦。好，咁而家咧就等我示範一下咧，就將個勇者由床過輪椅嗰度啦。咁事前咧，我哋搬嗰個人咧最好就帶一條腰封保護自己，係啦，咁增加翻腰部嘅承托啦，同埋可以減低扭傷嘅機會嘅，係啦。咁另外事前咧，我哋就要準備好張輪椅啦。咁一般張輪椅咧就同個床咧成45度角，同埋咧就拍喺個勇者嘅好手好腳嗰邊去度播嘅，係啦。咁播之前咧，亦都咧要將張輪椅鎖好個轆啦，將個腳踏開。同埋咧就將要過邊嗰個扶手可以離開，咁啊唔會阻住啦。咁另外咧，我就事前已經準備好一條搬扶腰帶，係啦。咁呢條腰帶咧就係固定喺嗰個勇者個腰間嘅。係啦，一定基礎搬扶腰帶要帶。巴薩。咁然之後咧，我過嘅時候咧，就盡量咧雙腳咧就可以咧。用個膝頭哥夾住嗰個勇者嗰個膝頭哥，係啦。咁如果夾唔到兩隻咧，起碼咧都可以夾住壞嗰邊，係啦，綁一綁佢，因為呢邊咧唔係好夠力嘅。之後就個勇者可以叫佢將個手搭上個膊頭，用個好手揸住隻壞手，係啦。之後我就用個搬扶腰帶個手抽咧，同個勇者咧一齊用力嘅時候咧，就可以搬佢起身，係啦。咁準備1、2、3。之後一下慢慢係啦，控制住佢嗰個圍腳，一下一下嘅過嚟，之後慢慢坐翻低。係啦，即係好似咧，咁就完成啦。都實咗條腰，行多一個。以下呢個搬扶嘅方法咧，就係要一個過床板啦，同埋一個過床墊，咁去幫個勇者過床嘅。
咁大前提就係個用者佢上半身都要有個手力啊，去到幫自己過啦。咁首先咧，我哋就將嗰個過床板就擺喺輪椅同床中間，然之後將個過床墊就放上去過床板上面，以減低嗰個摩擦力。咁擺好之後咧，就用者可以將嗰個腳放近床邊，然之後就用自己上半身嘅力，慢慢撳自己，經過個板同埋個墊，一路褪過輪椅上面，咁就完成啦。另外一個方法就係可以使用挪威 MoLift 輔助起立架，配合埋個搬扶帶，就可以將用者由床過凳。呢啲起立架咧，亦都有個別名做叫做換片機咧。如果本身個用者欠缺活動能力同埋身形比較重嘅話，我哋更加可以用搬扶嘅移位機幫佢過床或者過凳，增加翻個安全性。係啊，黃小姐，聽完以上產品嘅介紹同埋技巧，係咪都清楚好多咧？係啊，清楚。係啦，好，咁跟住咧，亦都有咧呢個白色嘅轉移板 BC 波介紹喎。That lifting can lead to serious injury. This is especially true in the healthcare industry. 係啦，咁我跳咁一啲咧。For moving patients, one that does not involve lifting at all. That's become a prime area of research for BZ Trans Systems, a Minnesota company that specializes in patient transfer products. 塊咧，白色係有一條圓圓地轉盤嘅轉移板可以去借用嘅。Instead of lifting and straining, pulling and pushing, the unique design of this product is the sliding and gliding. 係啦， So 燒過 that's 去。 why the BZ board was invented, because there had to be a better way. And so the better way was, okay, we're going to give people back their dignity. They're going to sit on a seat, and then they're going to glide from one surface to the other on this seat. And that was the whole purpose of it. And take away the tissue tears, take away that horror of people tugging and pulling and dragging you from 一個 surface to 轉盤咧 surface. 協助 More than a new product, the BZ board is being described as a whole new patient transfer 進出車輛 technology. 啦。 A strong, lightweight device that gracefully glides the patient from one surface to another. The technology places the patient on a safe, stable seat that circulates 360 degrees on a plank-like base, giving you full range of motion for moving, exercising, or just shifting positions. As the seat glides across the base of the system, the seat bears all the pressure of the move with no friction against the skin. And best of all, there is no lifting involved. When you use a board, a regular board, the caregiver tends 係啦，好，咁我哋睇一睇咧，就係呢個用途啦，輕鬆咧轉移過去咁樣樣。咁如果咧即係想試下個效果係咪適用於家中嘅長者咧，咁都可以咧，即係係啦，你可以嚟中心借用啦，或者隔多個時間咧，同你一齊喺中心咧去嘗試下用，睇下係咪咧適合你嘅家居去用嘅。係啦，咁我哋寬扶腰帶啦，呢個轉移板啦都了解過。咁我哋咧中心亦都有咧。一直潛伏喺牙齦嘅百億細菌，唔止會引發牙齦問題，更有機會觸發健康危機。介護者のための楽々介護咁咧の大変嘅持ち上げたり。就提到咧，譬如佢嗰個例子咁樣有時長者佢活動能力欠佳喎，係咪坐咗張凳度，我哋慢慢移佢位咧？咁其實咧有咗呢類嘅凳啦，就可以多咗個選擇啦。回したり引いたり腰は痛めるし床も傷だらけ。そこで回って止まって前後にスライド。係啦，呢個輕鬆住。介護される方の負擔を軽減する3つの機能をご紹介。1つ目の機能、カチャッとロック機能。90度ごとに自動でロックするので、立ち座りの際も安全です。
レバー操作でロックを解除。レバーの位置は左右を選べます。2つ目の機能、ピタッとスライド機能。スライドレバーでロックを解除すると座面を前後に12センチスライドできます。今まで大変だったテーブルへの引き寄せ作業。係啦，咁就喺我哋中心咧呢個飯桌區嗰度有嘅，咁咧大家即係想了解佢嘅運作咧，都可以嚟去望下啦，認識下咁樣，幫助咧搬扶轉移更輕鬆嘅。係啦，咁我亦都知道咧，呢款就係復康用品店度買到嘅款式啦。咁其實講緊咧，而家有啲家私鋪咧都有咧整一啲凳咧可以360度旋轉嘅功能喎。不過就未必話咁安全，有個 lock 掣啦，但係都引入咗呢一啲理念咁樣嘅。係啦，好，咁我哋咧仲有適用於咧呢一個長輩在家非常實用的工具。我要起身的時候，我只要把這樣子的，即係呢個幾段式起身扶手啦。我哋仲有一款咧，即係有一個台面版嘅。可以俾一個梳化咧嘅腳紮住佢又得咁幫助加強穩固性喎咁例如係咁樣嘅。輕輕的挪開，起身的時候會看到它就是一個支撐的工具，方便我們長輩自己可以起身來。樂齡好康報，把美好跟健康天天報。我是各位的樂齡好朋友張慶光，今天要為各位介紹一個長輩在家非常實用的工具。無論你要起身，或者是你要坐在沙發上面喝個咖啡，或者是我在家裡面做一個工作，它也可以是一個工作。然後我要起身的時候，我只要把這樣子的桌子輕輕的挪開，起身的時候各位看到它就是一個支撐的工具，方便我們長輩自己可以起身來。所以起身坐在沙發上休息，或者是工作，就可以利用這一個 Standard 所設計的起身輔助手把加旋轉桌，協助我們居家的長輩在家裡面好好享受生活。係啦，咁呢一個咧都係好實用工具啦。因為我就上門都見唔少長者咧，有時佢哋會睇電視食飯各樣咧，都喜歡坐喺自己個梳化度嘅。就未必話行到去餐桌嗰度咧，咁可能覺得咧梳化舒服啲喎，唔使行咁多喐咁多，咁但係梳化咧往往會比較留身啲啦，咁需要啲力量咧去即係都需要好大嘅輔助，可能照顧仔稱佢褲頭各樣咧幫佢起身嘅，咁如果有一啲類似嘅扶手啦，就可以幫助佢自己都借力更加容易啲去起到身喎。好，咁跟住咧，同大家介紹埋呢個單向防滑墊啦。咁呢個咧，防滑單向防滑墊啦，就幫助到咧坐上去嘅用家咧，冇咁容易跣坐出嚟嘅，以至咧即係護老者咧唔需要經常性咧再稱佢即係咧去貼服翻個即係座位度嘅。咁咧當然可能每個人咧佢唔同嘅活動能力啦，都會影響咧係咪適用呢一個用品嘅。咁我哋可以了解下啦。就擺中心咧呢一個即係客飯廳區嘅呢個梳化上，單向防滑坐墊，個箭嘴咧要向內嘅。咁咧，嗰啲物料絕實咗個表面啦，就唔容易咧個人跣坐咗出嚟啦。係啦，咁今日咧就簡單同大家介紹咧，即係中心嘅樂齡科技產品租借服務係有邊一啲咧？即係同搬扶係啦，即係同呢個扶抱轉移類啦，助行類有關嘅用品。
先。係啦嚇，咁今日咧就介紹咗俾大家知啦，我哋中心樂齡科技產品租借服務係有邊一啲咧同助行類啦、扶抱轉移類有關嘅用品啊，同埋部分嘅短片啊，咁大家咧有興趣了解多啲咧啊，你可以 click 翻去咧，即係我嗰個 YouTube channel 啦嚇，陪你 talk 今集嗰度啊，咁我有錄影到我嘅一啲講解啦啊，同埋咧都引用咗咧有廿幾段嘅短片啊，都係介紹咧呢啲扶抱轉移工具嘅啊，咁下一節咧就會同大家介紹咧另外一啲扶抱轉移工具啦嚇，譬如話咧電動床褥啊，係一啲再特色啲嚇嘅即係扶抱轉移椅啊等等嘅嚇，俾大家咧增廣見聞嚇，了解多啲喎嚇，咁啊特別係我哋中心咧未必有得租借嘅項目啦，都讓大家了解得闊啲啊，睇下考慮可能邊啲項目咧嚇適合自己嚇或者朋友嘅家庭喎，係啦。好，咁啊，多謝大家參與今次嘅陪你 talk。啊，咁如果對於個別產品嘅運用，即係有疑問啦，或者咧想嚟試用，可以咧致電中心去聯絡我協助嘅，或者你咧喺中心開放時間嚟中心去望下啦，先了解一下都得嘅，係啦。李姑娘，係你好，你好，我想見到圖片度咧有一張咧係頭先6張圖，有一張係喺個右上角咧就係有個人有一條叫做繩梯，嗰條繩梯我哋點用噶？繩梯咧，等我睇下先，開翻呢個 PowerPoint。嗱，好呢一個嘅繩梯係呢個繩梯咧，其實就佢就幫一個人咧，佢用個手臂力量啦上身力量咧掹自己起身嘅咁咧就可以棘喺床尾啊，或者裝個勾整一條梯咁樣樣啦。咁其實佢嘅用途咧有啲好似咧即係譬如有人即係腳冇力要用啲手臂力幫自己起身咧，就好似喺上格床，譬如特別整一個吊環啊、馬騮架幫自己稱起身嘅原理咁樣。但係咧，佢就係棘喺床尾度咧，係讓到個用家咧佢先決條件咧都要有少少手臂力輕輕腰力咧，幫助掹自己向前咁樣掹起身咧，去幫助自己盡量獨立地用自己嘅體力咧去趌起身咁樣樣咯。係咪即係佢本身原底係瞓響度，然後跟住咧就借助呢條繩，就慢慢由瞓起身就變咗坐起身咁樣樣啊？係啦，冇錯。我睇下咧會唔會而家 search 到一段片俾你睇下。睇下先，咧起床繩梯睇先。係啦，佢呢度有個例子啦，不斷探索 Illuma 相信母乳親和力量，釋放寶寶無限潛能。HMO 領先全球 ，Illuma A2 結合 A2 奶源及6大 HMO， 達至原乳親和力，7日改善腸道。We're now going to demonstrate a performance health rope ladder bed hoist. This is a simple but effective way of assisting somebody to get from a lying position to a sitting position while in the bed. Margaret is now going to show us how. She's going to pull the ladder towards her. The ladder has got 4 cylindrical rungs for easy grip, and she's gradually going to bring herself from one rung to the next until she gets herself into a comfortable sitting position. For further information, please refer back to the page. 係啦，好，儲存埋呢一個落個清單度先。好 ，OK， 係啦，咁就係咁樣嘅用途啦。係啦，咁就俾大家認識一下。咁下一節咧，2星期後咧，就會再同大家介紹另外一啲咧特色一啲啦可能比較多用到電動嘅搬扶轉移產品喎。係啦，好多謝大家參與。咁2星期後再見啦，拜拜。好，下次見，拜拜。